淫蟲。死啦！叫啲咁咩名啊？你攞俾你話你。老師，我個名呢？死啦！我特登死啦！真係寄生蟲啦。好啦，咁啊，邊度人啊？上海浦西。哦，上海。兩個都係上海㗎。浦西係啊，得啦，一齊。哦好。上海浦西區。你哋生咩樣啊？描述一下嚟。我咧就生嘅好似個鮑魚，有水嗰啲喎，因為新鮮啊。Yes，咁上面嗰個咧？我個同學生嘅你我個鼻係個特點啊。你畫一條蕉出嚟先啦，一條蕉好長啊，我個鼻。蕉啊！大香蕉一條。打橫啊，橫我要打橫噶。哦，打橫。係啊，咁嘅。左唔係咁點啊？你想點啊你啊？嚇？喺右邊嗰度有兩個圓圈啊。我有兩粒，我生咗兩粒豆豆。啊，就咁啦。大粒啲啦。哎呀，就你豆豆要幾大粒啦？你就咁細粒就得啦。哎呀，真係噶，唔使咁大粒啦，你就咁細粒啦嚇。咁細粒佢點睇到啊？哇你啊！你大乜嘢啊？嚇，有咩愛好啊？我個嗜好有冇平時中意做嘅嘢啊？你中意嘅女仔啊？中意我做咩啊？你啊嚇？你中意我做咩啊？嗯？我成日以幫老師宣傳佢嗰個飛機班嘅名義去呃同學啲錢，就係咧本身你賣69蚊一個月噶嘛，我就話同佢哋宣傳話買滿100蚊咧送多3堂嘅私人會員直播。你亂咁宣傳啊！你仲好意思講？每次咧，因為喺街上好難揾人噶嘛，我就貼喺廁所嗰度啊，街招嚟揾到噶。嘛？揾到啊，好多人 call 我啊。哇！邊個入咗嚟飛機班啊？邊個受你？邊個俾你呃鳩咗啊？近排入飛機班嗰啲咧，差唔多冚唪唥都係啲老坑嚟噶。即係你小心啲啊！你話阿我祖訓報咗你同學地址啊，佛祖山城訓同學話我啊，俾人呃鳩咗啊！祖訓同學。好啦，咁仲有冇補充啊？冇啦，到依位啦，好到德松同學。你哋有冇補充啊？我好簡單嘅，我中意食缽仔糕，咩味㗎？原汁原味。唔係，每一隻缽仔糕都有其他味道㗎嘛，佢冇理由我中意你嗰隻味。食嚿粉㗎。我中意你做嗰陣除啊。哦，pussy 味咯。中意食呢個缽仔糕啊？好。呢個好廣東嘅愛好啊。咁啊，有冇夢想啊？夢想想老師一路長紅，帶住 keep 住你嘅身材啊，因為老師嘅身材係成個直播咁賣。講你咪又算亂咁噏人哋。老師點樣講咧？老師係一個好成熟嘅一個個體啊！只識得老師嘅人，懂得都懂，老師前不禿後不翹的。穿什麼衣服都好看。係咪喺呢度啊？唔係，對唔住老師。老師嘅身材好 fit。對唔住老師。對唔住老師，老師適合跑步啊，因為太輕啦佢。冇事啦。好啦，今日有冇歌仔唱啊？有啊。你合唱定係一齊定係分開唱啊？肯定分開唱。分開啊，分開。咁啊，邊個唱先咩？我想唱《七十二家房客》嘅主題曲啊！哇，好啊，嚟啊！我數3、2、1啊，你入去啦嚇！3、2、1。一到屋前，人生百態，有人為咗租做的初嘢去買，哎呦，鬼叫你窮啊！丟佢啊！丟佢啊！剩翻你一個啫。老師，我好正經㗎，我唔似佢咁成日唱啲咁鹹濕㗎。哦，咁你唱一首咩歌？我唱周杰倫啦，我。周杰倫嘅咩歌啊？呢排好 hit 嗰首咧，
我唔記得叫咩名，我而家唱啦，哦，你唱啊，我直接唱睇下大家唱最睇下最難唱嗰段。好啊，睇下係咩名啦，同學們啊，周杰倫嘅歌啊，好，3、2、1，唱。讀完了以來，我很快就同周就去掉閪。你黐線㗎你啊！